Hello，Hello，Hello，大家好啊！咁咧，多謝大家嘅等候啦。咁啊，一年一度嘅2025年嘅 Holiday Catalog 咧又嚟啦。咁啊，聽日咧11月3號嘅晏晝12點咧就率先咧就有得買啦。咁啊要大家搶購啦。咁我知道上個禮拜五咧 Young Living 咧已經 announce 咗咧有啲咩正嘢啦。咁啊，大家都好想知點樣樣用咧，係咪？咁我哋今日咧就同大家去講解啦。好，做緊有冇嘢補充啊？好，你 mute 咗啊？哎呀，哦係，，OK，得，Hi，我咧其實而家咧身在呢個巴厘島咧，Francis Fuller 嗰個 resort 嘅，所以大家有冇覺得我好黑咧？黑個 Gretchen King 好多，我其實都唔覺得自己咁黑，但咁白。係跟一比起我就好白啦，係咪？係好，我哋可以開始好，啦，即係我哋快快好脆。興奮喎！我哋今次咧今年有啲新產品喎，超級無敵新產品好啦，咧講咗呢個去冇錯，我去日哋本嗰班朋友仔全部已經攞咗用緊嗰啲，係咪？係啦，就呢樣嘢係噔噔噔噔。冇錯。哇！呢個月土水潤套裝同埋呢個月土保濕噴霧啦，佢個樽係一樣嘅。咁但係大家留意咧，一個係噴霧，一個係泵嚟嘅，撳泵。咁噴霧嗰個咧，其實就唔係得花水咁簡單嘅，佢係一個 facial mist 啦。大家睇到佢呢個噴霧裏邊咧有花水，同埋咧有精油嘅，有月土精油。咁大家咧就咁，仲有咧公司咧就特登揾個 designer 咧就畫咗呢個月土嘅樣子咧喺個盒上邊啊，所以呢個盒咧好靚。咁咧今次我哋Holiday Catalog 咧公司咧就好好啦，因為過去嗰幾年咧我哋都俾咗好多 leader 咧就俾咗啲 feedback 公司啦，咁公司好接受聽呢啲 feedback 啦，就話我哋啲產品咧如果有個盒裝禮盒裝咧就更好啦。咁舊年有人話喂，得個禮盒裝，我哋要揾張紙包，不如可唔可以送隻袋啊咁？所以今年咧大家如果喺呢啲 graphic 嗰度咧睇到個 corner 有隻袋仔嘅咧，就係有隻紙袋，有隻綠色嘅紙袋仔嘅。咁你細嘢咧，佢又跟隻細紙袋，佢啲紙袋有三個唔同嘅 size 嘅。咁佢細嘅產品咧，佢就會跟隻細袋。咁所以大家睇到嗰個 graphic，點解有隻紙袋喺側邊角落頭嘅咧？就係因為你每買一份咧，佢會送一個紙袋俾你嘅。咁我覺得超級貼心啦。咁我哋首先咧講下呢個哎呀月土精油，哎呀哎呀，sorry 啊。唔緊要，我哋講下呢個月土精油係咩嚟嘅先。呢個月土精油咧，就係大家唔知知唔知道咧？日本沖繩島咧，原來係全世界咧五大長壽地區之一喎。咁其實咧，好多好多年嚟咧，Gary 都成日去日本沖繩島咧，做研究佢嗰啲芳香嘅食物嘅。咁當然我哋亦都有一個專家啦，係日本嘅叫做 Doctor Wu 啦。咁佢就喺日本 base 噶啦。咁不過佢原本係韓國裔嘅人嚟噶啦。咁佢就研究到月土呢個植物咧，就係當地 Okinawa 咧好出名嘅。咁啊，沖繩島嘅珍貴嘅品種啦。咁呢個月土咧，佢哋當地人係愛嚟做咩嘅咧？就攞佢嗰啲精油咧，愛嚟護膚啦，跟住攞佢啲花咧乾曬乾咗佢咧，愛嚟焗茶飲啦，好似我哋中國人飲杞子咁樣嘅。咁所以佢哋咧，如果你去到沖繩島咧，其實就好容易買到呢啲月土嘅精油同埋一啲月土花茶。咁不過咧，我自己去聞過佢嗰啲所謂叫月土精油嘅物體咧，我就真係唔係覺得係精油嚟咯，完全。哇！嗰啲味假到咧，係有啲驚我覺得。咁所以咧，我就當然冇買啦嚇。咁但係咧，我就上次咧就執咗啲喺我哋個農場嗰度咧，就攞咗啲月土花翻嚟，就整乾咗，就擺咗個袋度就焗茶飲嘅預備。咁我哋呢個農場咧係超正啦，喺呢個超級保護區裏邊啦，係日本政府咧係要特登要批准我哋咧，用我哋好美好優美保護環境嘅所有我哋嗰啲 regenerative sustainable 嘅方法去耕種啊、承諾咁，跟住蒸餾好環保地蒸餾各樣之類咧。你知日本人幾 strict 噶啦，我哋咧符合晒所有佢條件啦，先至咧俾我哋喺嗰度做個農場嘅咁。咁啊，呢個月土精油就喺嗰度嚟噶啦。咁如果你哋去 Make Silver 嘅咧，Silver 嘅 retreat 咧就會喺沖繩島嘅月土農場嗰度，你就有機會可以睇到嗯。啦咁。
咁啊嗰個 咁呢個月 gel 我覺得好正嘅，因為咧我試過咧有分享，搽一邊手背啦，跟住咧係即時咧你係 feel 到咧搽咗咧係滑嘅，跟住係真係好大分別㗎。咁所以我覺得咧係一個超級抵嘅 serum 嚟㗎。我再加埋咧你嗰隻你嗰個 beauty serum 加咩 rose 啊 sacred frankincense 咩嗰隻咧，咁咧係 我咧 Happy 就 Face Oil 係啦 Happy Face Oil，咁咧之前咧我就用剩嗰啲 Art Serum 嗰個紅色樽咧，咪20ml 嘅，咁咧其實咧我就將佢 fill up 咗 with 呢個月土精油嗰個 gel，然後係咧就再加2、3滴你個 Happy Face Oil。咁跟住咧，哦然之後熬勻佢啦，跟住就當 serum 咁咯。你諗下呢個套裝啊，如果大家唔記得咗咧，我再 share 啦。個套裝係講緊380蚊，有一支花水嘅噴霧，佢其實唔係淨係花水嚟嘅，再加呢個gel 咧，咁咧係380蚊喎。而 Art Serum 嗰支咧20ml 咧係700幾蚊，OK，咁所以係係嘅超抵咯，OK，咁係所以即係成件事咧，我就咁樣用咯，同埋嗰個哦噴霧咧，我除咗噴，即係我搽個 serum 之前，我噴，即係我搽完個 toner 之後，我噴塊面之外咧，我自己咧就買咗啲紙嗰啲面膜咧，我就會整濕佢，跟住咧就慢慢敷面敷咯，係啊，敷面咁樣保嗯濕咯，我覺得好嗯正啊，係啊，我直情好明顯覺得你個面係光咗、白咗，同埋潤咗嘅，冇咁乾嘅，好明顯嘅。係嘛？我記得咧，你係用個零星期已經見到你好明顯。咁另外我哋仲有嗰個，其實咧呢個噴霧咧唔係係啊，花水嚟嘅，叫保係啦，濕噴，係嗯。啦，保濕噴佢只不過係花水 base set，OK，係啊，佢仲佢花水。加埋 hydraulic acid 添啊，裡面係啦，加埋呢個係啊，嗰透明質酸，係透咁透明質明質酸，酸咧就出晒名咧保濕㗎啦。咁啊，好多人都知㗎啦。而家市場上咧都好多人推呢啲透明質酸嘅護膚品啦。咁就有呢個保濕分子啦，有透明質酸啦，又可以鎖水啦。咁同埋咧，佢仲有月土精係一啲都油添啊，唔係啦，仲有熱土精油啦。咁熱嗯土精油咧，我哋嗰日咧就玩過嘅，因為我哋可以先去試呢啲 holiday catalog 嘅產品㗎嘛。咁我哋去玩嘅時候咧，我哋就有一個朋友仔咧，佢就好敏感 energy 嘅，同埋啲油點樣走咧，佢感覺到。咁我哋就開個月土精油出嚟喺度試啦。跟住咧，原來咧係搽呢度啊，月土精油，等陣有得你會睇到嘅。有啲人咧搽呢啲，搽呢度，你同埋搽等我 頭呢 stop 度咗個 雲 share 精先，嚇，搽呢度，搽呢度耳仔後邊咧，呢度耳仔後邊咧有個穴位嘅。OK，跟住咧搽雲精，我直情大家一齊覺得嗰啲氣咁樣走喺個頭嗰度走。跟住我呢個朋友就話：哇，佢會將個腦清醒啲啊！哦咁所以你諗下，哇，如果你就可以買嗰個油啦，你中意可以再加多啲添落去嗯啲嘢度。跟住你諗下，你日日喺度搽面啦，跟住你再搽嗰個油啦，你個腦就會即刻精靈咗啊！個腦係咁啊，大家可以試下啦。咁我係啊，哋咧可以覺得之後咧可以做個 Facebook Live 咧，邀請啲朋友仔翻嚟咧 share 嗯下佢哋嘅體驗嘅。咁另外有一個重要咧，我就覺得咧就我哋仲有個朋友日日唔知敷面啊嘛，係咪？佢原本係 嗯哼，rash 嘅，咁就日日我嚟薄敷，敷完夜晚黑敷完之後抹咗佢就瞓覺，係咪啊？佢原本我哋見佢嘅時候，佢塊面咧係有陣灰氣嘅，跟住咧呢啲位咧係黑嘅，敷完之後咧成個面光咗白咗，直情唔認得佢咯，直情唔認得咗。我嗰次係唔認得佢咯，我哋係啊，喺同埋日本。即係尤其是係啲濕疹啊，即係皮膚好乾燥啊、裂痕，嗯，即係嗰啲裂紋啊，係咪啊？嗰啲叫做日裂好係啦，乾燥嗰啲咧。龜裂，係龜裂係啊，咁咧係嗯，係完全係好保濕噶咯。咁有係啊，啲人係直情口敷咁樣，一日係啊，敷幾次咁樣咯。係啦，係啦，濕疹即係如果係好好㗎，係啊，仲有我諗到咧，就係曬傷皮膚啦，或者係嗯，燒傷皮膚啦，呢啲係其實咧係因為嗰啲啫喱咧係好舒服噶嘛，會幫助係啊，係舒啊，有啲 緩個皮 cooling 嘅膚噶嘛，感覺㗎，係啊，係啊，咁所以係啊，我覺得呢個都真係係唔係
百搭啊！即係如果你哋大家有啲咩諗法，其實真係可以好 creative 咧，諗下你哋可以點樣樣去做呢一樣嘢，係啊，係啊，咁咧因為咧其實公司原本出呢個 gel 咧就諗住愛嚟當 V6咁樣做，攞嚟嗯，稀釋嘅，即係 instead of 嗱 V6 都有啲油噶嘛，係啊，咁你就呢個咧可以泵一泵喺手度，跟住就滴精油，就愛嚟當佢稀釋咁樣去用嘅，OK，又可以當 V6，一個唔油嘅 version 嘅 V6，嗯，或者愛嚟搽面，我咧就愛嚟搽腳，因為我腳係超乾嘅夜晚，我個腳係乾到瞓唔到嘅會。舊時我哇哦，隻面就乾到瞓唔到，咁個面用咗 Young Living 啲護膚品之後就冇咗事啦。咁但係我即係唔會揾 Young Living 護膚品嚟搽身啦嚇。咁因為貴嘅貴啦嚇，我唔捨得啫。咁可以嘅，舊時我揾 Sandalwood Cream 嚟搽腳嘅，嗰啱好大啱佢嘅嘢咧，我揾佢嚟搽身嘅。咁不過而家冇用嗰啱啦。咁呢個咧我就臨瞓之前而家擺喺床邊咧就愛嚟搽腳，即係唔係搽腳板底啊，即係搽兩條腿啊。希望條腿嘅皮膚會靚啲，因為我個面已經知唔錯噶啦嘛。希望連個身嗰啲個腳嗰啲皮膚都會好啲咯。好咁同埋呢個勁啊！呢個價錢咧，我真係覺得其實佢係嗱，大我行家諗到啦，翻轉一頭先，百九十蚊一支咯，或者二係啊，咯，同埋我諗同埋，我覺得最驚喜係咩咧？係每個 account 係可以買5套咯。OK，咁啊5套嘅孖裝gel 同埋噴霧啦，然後每個 account 5套嗰個噴霧嗰個孖裝咯，咁直情係完全係可以日日敷嗰個 mask 嘅咯，冇錯啦。嗱，係啊，我哋講清真係我覺得楚啲先，好正，我哋講清楚啲先。粉紅色嗰個咧就係孖寶嚟嗯，嘅係啦，，OK，即係鴛鴦嘅，嗯好冇？綠色嗰個咧，share 就一樣 share 多次嘅，先，係個噴霧嚟嘅，係啦。係啦，係啦，綠色嗰個咧就噴霧，就兩支一樣嘅。粉紅色嗯，嗰個咧就孖寶，就唔同嘅呢兩支嘢。係啦，大家 OK，認清楚啦，係啦，大家認清楚啦。咁嗯，你到買撳嘅時候咧，一個咧就叫做水潤套裝，一個就叫保濕噴霧套裝，就唔好撳錯，好唔好？咁嗱，點解佢會俾你買5套咧？嗱，首先梗係要一套自己用啦，係咪？跟住一套可以買4套我嚟送俾人，或者買2套留翻自己，買3套我嚟送俾人咯。因為呢啲價錢咧400蚊樓下嘅聖誕禮物咧，都係一啲唔錯嘅選擇嚟嘅。咁你可以嗯。送一套俾媽咪啦，或者有姊妹嘅送一套俾你啲好姊妹啦。咁樣都係唔錯嘅選擇，亦都係一個可以我哋 introduce 身邊嘅人咧去我哋 Young Living 啲產品嗰度咯。嗯哼，我希望可以佢繼續可以有得買，即係唔係佢應該係淨係係咪啊？佢應該係預備繼續有得賣嘅，係咯，咁但係就要睇下佢貨源嗯點樣咯。即係佢應該係單支賣嘅呢個產係品原意係啦。咁係啦。我哋又睇你做咗嗰啲 另外就係 graphic 個啦。月土精油啦，頭先都有嗯講，輕輕講咗少少嗯，啦，係咪？係。咁跟住咧，仲有呢個，亦都誒呢個係係你講閱讀嘛章，我驚你跳萬眾一頁啊。哦嗯，萬眾期待誒，你嘅。等陣，二套精油未誒講完。哦，你未講完係咯？你講。未講完，係啦。咁佢有潤膚作用啦。其實你可以嗯哼，加入佢哋自己現在嘅護膚品嗰度嘅。如果你 Young Living 護膚品，OK，即係除係咗我頭先講話個腦可以清醒啲咧，其實佢原意咧係我嚟保濕嘅皮膚。咁咧原意咧就俾你我嚟加落去你啲護膚品啦，或者你啲 serum 啦，諸如此類啦，我嚟搽面嘅。因為咧 Okinawa 嗰啲人咧，從沖繩島嗰啲人，日本人嗰啲皮膚咧係特別幼細、特別滑嘅。咁佢哋就估應該係呢個Shell Ginger。另外咧，當然雖然呢個唔係 Vitality 嘅樽啦，但呢個其實咧都可以滴一滴落去一壺熱水嗰度咧，我嚟做呢個Shell Ginger 月土嘅茶去飲嘅，係啦，冇錯，講完。咁呢個咧就係萬眾期待嘅 Deep Spectra 嘅首創套裝。呢個咧其實2年前咧就喺美國嘅年會 launch 咗㗎啦，但係咧嗰陣時咧就係 limited 有限度，淨係參加年會，即係美國嗰邊嘅年會嘅人先至可以買到嘅啫。咁之後咧一路都係 NFR 買，然後一出咧就幾乎係即刻，可能一個禮拜或者幾日內咧就咩啊？已經幾分鐘掃光。冇晒啦，第一次。唔係，我講緊之後啊，喺 NFR 啊，我係 係啊，再 NFR 翻貨嘅三日啊，時候係三日啦，星期四翻係啊。貨，星期六已經冇晒啦。係啊，咁所以咧，其實咧呢個咧點解會咁即係 popular 咧？我哋 stop 咗 share 先，因為其實真係咧，又係貪靚嘅人士啦，同埋個身體好需要
支援嘅朋友仔啦。咁其實我哋之前咧喺 Automatics 嗰度咧都做過一個 Facebook Live 咧，就係講呢套嘅 Deep Spectra 嘅精油，其實都唔係叫精油嗬，叫做乳香萃取啦嗬，係咪啊？係啦，係啦，乳香萃取，細嗰支就係乳香萃係啦，取啦，全咁啊部乳香大嗰支就係一有4分3咧，即係75%咧係黑籽油嚟嘅，然後其他咧就係嗰個嘅乳香萃取啦，同埋 orange cacao 橙嘅可可豆可可。係啦，可可嘅萃取嚟嘅係啦，咁嗯呢兩個咧都係極度高抗氧啦，又咦我講唔講得？就係支持健康嘅換健發炎康細胞，反應，係啦，係唔係咩制止咩健康管道係啦，發管道啊？係啊，係咁啦，嗯，係啦，咁即係其實咧，我覺得我哋唔需要多講噶啦。大家如果想知咧，就睇翻我哋咧之前咧有兩個 Facebook Live 咧，係講關於呢兩個產品嘅 sharing 嘅。咁有好多好 amazing 嘅 sharing 啦，好 amazing 嘅見證啦，多嗯，到要開兩個 Facebook Live 嚟講啦。咁所以大家睇翻啦，我哋唔再多係講，大家都知呢個最冇錯，正啦。仲係啦，有呢個最正嘅地方咧，就係我想話俾大家聽咧，大家留意下呢個價錢咧係1200蚊嘅。係咁因為呢啲精油咧係frankincense 嘅4.6倍嘅功效，咁咧我直情係俾一啲原本唔係好 fans 嘅，即係佢屋企識得用啊，又冇飲嚟行啊，識得下用下精油嘅，一見到個價錢都話吓，點解咁平嘅？咁咯，咁所以咧你就即係大家12點鐘預備定去，唔知今次公司有幾多貨，係啦，唔知要用嚟咗幾多貨嘅，咁希望起碼都 last 到3日啦，我覺得希望佢哋可以係啦，起碼咁都 last 耐，到我希入好多。希望 last 到。希望 last 到3日，係啦。咁下一個係咩啊？下一個套裝係咩啊？下一個咧就係有關係嘅 Omega Drive Essential DS 呢個咧點解有關係咧？就係因為裡面咧係 upgrade 咗版本嘅魚油，因為呢個魚油咧係加埋頭先嗰個藍色嘅誒乳香 DS 嘅萃取，冇全部係錯啦，乳香，冇錯啦。佢加咗全部嗰個係啦，冇錯啦。咁咧，大家咧如果有去香港年會嘅話咧，其實都有聽過咧。我哋講佢點樣好法嘅，因為佢咧其實可以咧封鎖住身體內部炎症嗰5個渠道。其實咧身體有發炎嘅時候咧，其實個5個渠道咧會出現呢啲症狀嘅。咁咧呢5個渠道咧，其實佢呢個位你譬如食藥咧，佢就封咗一個，跟住佢走去第度。所以有啲人濕疹咧，搽完個類固醇喺呢度，佢就發喺仔第度走噶嘛，即係咁咯。咁但係咧，佢呢個 Omega 原來係 Omega 魚油咧就可以封3個位，但係咧就成日喺另外嗰2個位度流出嚟。原來咧乳香樹枝裏邊嘅乳香酸咧可以封埋另外嗰2個位。咁不單止咧，佢可以封鎖嗰啲管道，令到個身體發炎啦，佢仲可以幫個身體咧減低炎症。咁當然啦，咁另外咧，大家都知喎，Omega Drive 點解我哋呢個魚油咁勁咧？當然佢冇重金屬啊，各樣之類啊，驗證過晒啦。另外就因為佢裏邊本身有精油喺度，令佢快啲吸收啊嘛。咁出邊原來魚油就即係熟嘅都知道好容易壞嘅，壞咗你唔會知壞咗。咁所以咧，我 Gary 就將佢擺啲精油落去咧，make sure 佢唔好咁容易壞啦，因為有丁香精油就唔壞啦，啲嘢唔會氧化啦。咁另外而家再加埋呢個乳香全譜系嘅精油，有普通乳香嘅4.6倍嘅乳香，再加埋落去咧，我哋試過咧呢個產品咧，我哋可以咬穿佢而唔覺得酸，亦都唔覺得辣。冇錯啦，竟然我哋覺得係嗰啲精油咧冚咗佢嗰啲味，咁所以變咗小朋友咧都可以擺喺口度咬穿佢，跟住嗰粒 gel 咧係會溶嘅，好似即係你糖咁慢嘅。慢係啊，慢慢溶喺口咁樣咯。係啦，你溶喺口度好似係糖，咁所以變咗小朋友咧都好啱食啦。咁咩人啱食嘅咧？就係最主要嘅咧，就係嗰啲身體有炎症啊。咁炎症有啲咩反應會發生咧？就係會有濕疹啦、類風濕關節炎啦、內嗰啲叫做免疫系統失調症啦，或者咧有哮喘啊、敏感啊、鼻敏感啊、哮喘啊嗰啲朋友仔咧，都係身體發炎啊。咁嗰啲咧都可以試下咧去買呢個嚟食嘅。咁如果你平時已經，哇！你上次我哋上個月好似減價 Omega Drive 減價咧，有啲人入咗貨嘅，咁咧你就可以咧買呢個之前藍色嗰套，就愛嚟即係舊嘅 Omega 就拍入口，跟住就滴呢個乳香入去，
撈埋一齊吞，應該個效果都可能仲勁啲，冇九成，多啲冇九添係嘛？成都有，係啦，冇九成都有多，即係應該都相若啦。咁但係我哋梗係唔想你咁麻煩啦，係咪？唔想你咁麻煩要搞咁多嘢啦。不過我知道咧，上個月咧好多人入咗 Omega Drive 嘅，因為減價。嗯，係啦，係。咁所以呢個產品咧，我都非常期待去嘗試佢嘅。即係我未試到有效果啦，咁但係我相信身邊有好多人咧同埋都快會試到有係啊，效果。同埋覺得自己個腦咧，嗰個記性差咧，都嗯，冇好啱食啊！啱，我覺得係啊，我記補得咧，你之前咧出過個 post 咧，就係問 AI 咧，有即係最多嘅應該要食嘅保健產品，其中一樣嘢就係魚油啊嘛，係啦，你問係咪啊？好多個 AI 咧，大家如係啊，果去問 AI 啦，或者問一個真嘅治療法醫生啦，都係嘅。之前咧，我睇咗阿 Steve Bartlett 訪問一個好嗯勁嘅，先係教人哋食 supplement 保健嘅，嗰個人都真勁嘅，因為你睇得出佢個樣係後生，佢個真實年齡嘅。即係我成日覺得咧，如果嗰個人教你健康，但係佢個樣唔係後生嗰個真實年齡嘅話咧，其實你唔使聽佢講嘅。所以咧，呢個係我個 first gauge 嚟嘅。如果嗰個人係講健康嘅，但係佢個樣唔健康。佢個身唔健康，咁你都其實唔使聽啦，因為佢其實唔知自己做講乜嘅。但係如果佢個樣健康，佢個樣又比佢嘅真實年齡年輕嘅話咧，你就可以聽啦。咁當然嗯呢個 profiling 佢冇做嗰啲加工啦嚇，冇人工加工啦，即係你打咗 Botox 嗰啲唔計啦，係咪咁樣咯？咁呢個人係好後生嘅，咁佢好笑啊！佢又講緊好多唔同嘅，有 creatine 又成，我講好多唔同嘅營養產品。咁個主持人就問佢咁啦。嗱，到最後啦，我問你，如果淨係俾你揀三個營養產品啦，你頭先講咗咁多嘢，唔係人可以食咁多嘢噶嘛，就俾你揀三樣，你要揀乜？佢話三樣咁難啊？佢話 Omega 啦，Omega 軟質一定要，Omega 軟質一定要咁啦。跟住佢就話維他命 D，因為維他命 D 咧，即係全部人都唔夠嘅。咁維他命 D 咧，其實唔係一個維他命嚟嘅，佢係一個荷爾蒙，兼且咧可以保護我哋嘅免疫系統，同埋清個肝，同埋咧就免疫系統、肝同埋骨骼非常重要，因為多數人都唔夠，無論點曬太陽都唔夠。咁嗰個人個皮膚都曬得幾黑下嘅，佢係亞洲人嚟嘅，亞裔人嚟嘅。第三樣咧，佢話就係益生菌啦，益生菌就好緊要，我哋嘅免疫系統咧有80%都喺個腸道裏邊，所以真係好需要益生菌。咁跟住 Steve Foreman 跟住問。咁你又話 creatine 好重要，個個都要食 creatine 嘅咁。佢哎呀死啦！咁啊，可唔可以加埋 creatine 落去啊？先話唔得，揀三樣。咁佢話咁唯有 creatine 下次先啦，都係嗰三樣重要啲。咁好好笑啊，講得。咁跟住咧，所以咧我就好奇啦。咁我又要 verify，你知我最中意 verify 人哋講啲係咪真噶嘛？係咪？，fact check 啊，咁我係啦，我要 fact check 噶嘛。咁雖然佢即係呢個人都幾權威啦，咁我 fact check 去 AI 度，咁 AI 都要 fact check 過 AI 啲資訊好多時都錯喎，因為啲係啊，編嚇。咁我就去 ChatGPT 度問啦，咁問到佢就係呢三個啦，咁佢有解釋。跟住我就去 Google 啦，Google 係用咩話？Google Gemini。係用 Google 用 Gemini 噶嘛，咁啊 Gemini 又係呢三個啦。咁我去 DeepSeek 問啊，DeepSeek 又係呢三個，咁就係呢三個啦。如果三大 AI 同埋一大權威都係話呢三樣咧，咁啊呢個就必食噶啦，係啦，即係大家一定冇食緊就必要食緊啦，係啦，咁咯，嗯。所以係啦，大家記住，同埋係揾啱嘅好嘅質素嘅保健產品都好緊要咯。所以即係唔好貪平或者唔好貪話減價或者乜嘢咧。其實要揾，因為始終係長期食啊，日日食啊，你唔想係長期毒害緊自己嘛。冇咁樣咯，錯冇錯，係啦，尤其是喺街嗰啲咧，嗰啲嗯，透明嗰啲街嗰啲藥房好多噶嘛，嗰啲真係係啊。唔食咯，嗰啲真係唔知咩嚟嘅，係係啊，因為佢哋，因為其實之前都有好多報道，就係話亂咁食嗰啲保健產品會傷肝傷腎啊係啊係啊嗰啲咧，係啊所以真係要係啊係啊。揾啱嘅嘢咯。你唔想，同埋有啲人咧就咁食咧係冇用嘅，係啊，但係都叫做安慰下自己咁樣長期食咯，係啊，冇用嘅，但係咁就係啦。所以啲人話冇用咯。係，好啦，OK，咁好，啊下一咁下一個啦。個咧就係呢一個嘅織夢芳香套裝，咁呢個咧又好靚嘅，即係每一年都有一個嘅特別版嘅 diffuser，我發覺嗯係啊，嗯咁呢個就嗯係一個好瓷器咁樣樣嘅 嗯 diffuser 啦，咁啊包嗯一個 citrus fresh 嘅，咁啊。
每一個每一間房其實都必要有一個 diffuser 噶啦。如果你哋係初學即係初初進入呢個精油世界嘅，即係 Young Living 嘅精油世界咧，呢個你都真係可以去考慮，因為其實個價錢咧都唔貴嘅，嗯哼，嗯哼，係係啊，抵添。所以即係呢個好靚嘅，同埋佢好優雅嘅，咁大個到嘅啫，細細個嘅，我哋擺喺書台啊、睡房床頭啊，咁樣都係 very nice 嘅。即係如果你屋企咧同時只有一個擴香機嘅話咧，呢個咧我覺得係一個好選擇，不過會打爛嘅嚇，所以小朋嗯，友未必係咁適合嘅，大人就會適合啲。係啦。嗯，係啦。咁佢係我唔記得咗佢係 USB 插頭定普通插頭嚟嘅，好似係嘛？咦，係喎，我冇研究到添。係咯，我都冇研係究到添，唔記得咗。去到嗰度咧，我哋去係咯，睇嘅時候，我太興奮睇咗第二啲係嘢，呢個就係咁摸過下，睇下就都冇係研究。啊。OK，咁啊，下一個咧就係呢個我咧勁中意嘅 Pink Champagne 嘅味啦。咁呢個咧其實就係阿 Jacob 同埋佢個太太阿 Kate 咧係研製嘅一個系列嘅一個香味嚟嘅。咁啊，其實最初咧嘅諗法咧就係因為佢睇到身邊嘅年輕人咧越嚟越即係越嚟越中意有氣味嘅嘢啊，包括蠟燭啊，或者係香薰，即係佢點即係噴嘅空氣清新啊，各樣嘅嘢。咁佢去到人哋屋企咧，佢覺得頭痛，佢覺得好多嘅化學物啊，搞到佢好頭痛。咁佢就靈機一觸咧，佢覺得唔得喎，即係我要要研製一啲香氣咧，係令到咧誒大部分人咧都可以去用到愛嚟做呢一個嘅空氣清新啊咁樣嘅作用，香氣即係純粹香味嘅作用咯。咁呢個咧就其中一個好受歡迎嘅味道啦，就係 Pink Champagne。冇錯啦，咁呢個咧，其實咧喺美國佢哋咧，好多人咧係靠用呢個 Simplify 嘅系列咧，去同人哋分享，跟住就入會嘅。因為就愛嚟代替學頭先阿 Gretchen 話齋嘅香薰蠟燭啊嗰啲嘢。咁而呢個咧就舊年就又係2秒就俾人搶晒啦。舊年就出 Roller 套裝啦，好似係咪？咁今年就唔係出 Roller 啦，今年咧就公司入咗呢一支，你就可以喺屋企擴香啦。或者咧就要再跟埋呢個套裝咧，有一個好靚嘅 roller 樽，咁你就可以自己咧做你嘅 roller 香水，就袋出街，袋出街咧你就自己搽完之後又可以俾人哋搽下聞下咁，俾人哋搽下同人哋分享嘅，咁跟住咧你就人哋聞到哇好香喎，咁你又可以推介佢。係啊，你知唔知其實出邊嗰啲化學嘢咧，即係出邊嗰啲香精咧，好多化學嘢嘅，小心用㗎，咁你又可以呢個係每個戶口最多可以買兩套嘅。咁又可以愛嚟送俾朋友啦，咁又係 under 400蚊嘅禮物套裝嚟嘅。咁啊，當然所有套裝都有個袋仔巾啦，咁樣，嗯哼，所嗯，以都正噶，呢個應該都會快冇嘅，嗯，係啊。咁啊，下一好，個咧就係 La Lavender Set 啦。咁呢個我好中意呢個名。咁咧，就包括呢個其實上年咧都有噶。咁啊，係上年咧就有一個索帶嘅袋仔啦，但係今年咧就有一個禮物，即係一個 pouch，有辦法，有個拉鏈包包嘅。咁所以嗯，咧又唔同嘅。咁啊，最啱呢個因為155蚊啦。咁啊最啱咧就係一啲即係可能公司抽獎啊，或者個 budget 即係愛嚟抽獎，愛嚟送俾人哋嘅一個禮物嚟嘅小禮物咁。係啊，同埋呢個 hand cream 咧擺手袋度好方便啦，我就好中意呢個袋嘅，我好中意呢個拉鏈，我中意呢個拉鏈包多過舊年嗰個嗯，係啊，嗰個拉鍊包好大用途啲啊，係啊，係啊。係啊，嗰個索袋我就愛嚟擺呢啲咁嘅刮痧棒啊，咁去旅行咯。呢個袋我就真係可以袋出街啦。嗯，同埋 Young Living 嗰啲潤唇膏係出咗名勁潤嘅咯，咁所以即係啊，係呢個係冇得頂。同埋勁抵嘅呢個潤唇膏。你知出邊咧，而家買支普通嗰啲化學潤唇膏咧，嗰啲咩石油化潤唇膏都四五十蚊一支係啊，嘅嘢。係啊。係啊，都好貴㗎嗰啲。呢支都係差唔多錢啊。咁所以咧，呢支潤唇膏超正。同埋咧，有人你知唔知原來有人將我哋嘅潤唇膏攞嚟當 eye mask？吓？係咩？哇即係佢話，OK 如果佢喎，眼乾咧，我嚟敷眼喎，好正喎。咁正，OK 喎，即係其實真係可以好 creative 噶。係啊，係。係啊，嗯哼。好，咁啊，下一個 set 咧就係叫做美夢成真嘅啊，暢睡套裝。誒，點好啊？，sorry，頭先我諗緊嗰個 hand lotion 啊，大家知唔知嗯咧？如果你屋企有寵物咧，寵物咧好中意咧，你搽完 hand lotion 之後咧，佢舐你隻手嘅。咁呢嗯個咧就好安全啦，寵物可以舐你隻手啦，你搽完 hand lotion 嗯。之後。
係啦，所哇！以呢個都係就大家好好嘅 tips。係啊係啊係啊，所以可以送俾啲有寵物嘅朋友做聖嗯，誕禮物。係會啦，譬如你身邊有好多，而家誒香港好多人有寵物噶嘛，咁你就可以係啊，送俾佢咧，跟住順便解咧，誒我知道咧你個貓貓啊或者你個狗狗咧，你搽完 hand lotion 之後咧，佢會舐，咁呢個 hand lotion 咧你就唔怕佢舐啦，因為全天然嘅，唔怕食落肚嘅咁咯。嗯嗯，非，very 常好。good。好，嗯，咁啊，下一套咧就係呢個美夢成真暢睡套裝，好正，我中意佢咁樣食字啊，美夢成真。佢係哦，佢係個 係啊係啊係啊，好 magnesium 個正啊，美。同埋我好似呢個啱，我覺得呢個啱好靚。嗯，咁呢個好，係真係好好嘅配搭嚟嘅。美係咧就係可以幫助睡眠啦，同埋咧你如果咧成日咧抽筋咧，咁其實好多人好需要用美噶嘛，係咪啊？嗯，冇啊！我做我 PhD，我讀 PhD 嘅時候咧，其中我寫咗個 paper on 美嘅，咁咧就寫咗 paper 嘅時候咧，我就睇咗呢本書叫《Magnesium Miracle》，咁嗯咧就成書咁頭咧都係講 magnesium 啊，咁原來咧其實人人都需要嘅 magnesium，因為你喺食物裏邊咧係得唔夠嘅。咁係啦，學你話齋抽筋啦、啲肌肉啦、嗰個 nervous system 啊、嗰個神經系統好需要佢啦。嗯咁同埋食得美多咧，個人會 calm 啲嘅，咁所以佢係幫助我哋瞓，可以幫助睡眠咯。咁你朝頭早食都得嘅，我就中意夜晚黑連埋呢個 deep night 一齊食嘅。我而家咧去 travel 咧一定袋住嘅。我有個叫 night pack，大家想唔想睇啊？等我陣。因為咧，其實咧有啲人咧會問，啊咁之前食落嗰個 Sleep Essence 又有啲咩分別咧？咁 Sleep Essence 咧就係、有褪黑激素嘅，咁而呢個咧就係愛嚟日日，即係 Deep Night Essence 就係愛嚟日日咧等你瞓好啲，Sleep Essence 咧嗯，就係幫你入睡嘅，係啦，咁所以咧就兩個唔同嘅咩咯，係啦，咁咧我就即係因為去旅行去好多日啦，咁我就通常揾呢啲咁嘅 Ziploc 袋裝住嘅。咁跟住咧就寫住 night 咁樣啦，都係工人姐姐幫我執嘅。咁我呢個裏邊咧就有臨瞓之前食嘅，就有3粒 magnesium 啦。睇先，邊三粒係 magnesium 咧？呢三粒係 白色。magnesium，白色係啦。呢三粒係 magnesium，一、2、3係 magnesium，跟住咧就2粒 deep night 就深色，咪肥啲嗰兩粒係 deep night。啊，唔係，sorry，肥啲嗰兩粒係 cortisol 嚟嘅，跟住呢兩粒係 deep night。咁呢三粒係咩咧？睇先，我有 cortisol、係咪 comfort 通 magnesium、嗰啲？deep night。啊，係深色嘅係 comfort 通啊，sorry，深色係唔係啊？comfort 通喺呢度喎，唔記得咗係咩嚟，我已經 sorry。都唔知呢度裏邊有 magnesium 同埋 deep night 同 cortisol 啦，另外嗰粒唔記得咗係乜，可能係 comfort 通你啱。嗯，comfort 通係大粒啲嘅咩？係啊，係差唔多咁樣嘅色嘅，深色嗰咁邊嗰邊個係 嗰深 deep 啡 night 色啊？deep 似，night 係乜色㗎？係喎，嗰又似喎，深啡色嗰個係 deep night，咁呢兩粒咩嚟嘅咧？唔緊要啦。緊要啦，係啦，我就係成日都係咁樣寫低個 list 咧，跟住就叫工人仔、工人姐姐執，執完之後我又唔記得咩嚟嘅，我就眯埋眼就食噶啦，係啊。咁呢個係 daytime 嘅咯，嗯，呢個係 daytime 嘅，又 essential 晒。唔係係喎，呢個都係 nighttime 啊，nighttime 我都食呢個㗎，nighttime 都食㗎係嘛，illuminize essential sign。呢個係 black ginger 同埋？EMF 粒維他命 D 啊。D 係，我都認得佢。嗯哼，OK，好，咁我哋繼續啦，下一套咧就係呢一個嘅從頭深呼吸聖誕套裝，咁就係 for 個腸唔係腸胃氣管，咁但係嗯，氣管之餘咧，其實你見到 rosemary 迷迭香同埋北非雪松咧呢兩個咧都係 for 頭髮，喂，actually 生薑都係 for 頭髮嘅，係啊，其實咁呢個咧係整頭嘅 head spa 嚟嘅，愛嚟刮頭嘅呢個套係啊，裝。搽頭髮，咁咧最好咧就係沖完涼。我通常咧叫人哋咧洗完頭之後，吹完頭吹到半乾嘅時候搽，搽完之後再吹，咁咧嗯你就唔會覺得啲頭髮咁油嘅。如果你頭髮乾嗯咗先搽咧，就會好就因為有 cedarwood 啊，cedarwood 就會搞嗯，到啲頭髮好似好油咁。如果你啲頭髮濕嘅時候搽咧，你就冇咁油嘅。咁跟住咧就可以跟住就用呢個好似一條魚咁嘅樣嘅刮痧係，棒，就我愛嚟刮。朋友話海豚。係啦，好似海豚，冇錯，好似海豚咁。呢個刮痧棒正噶，又可以愛嚟督撳眼啦，又可以愛嚟刮面啦，可以刮頭啦，好多位，又可以愛嚟刮大髀，同埋佢好輕嘅。咁嗯，咧就 very nice，我都好中意呢套。同埋我好有啲即係大肚，即係生完小朋友咧，佢哋唔可以洗頭啊嗰啲咧，佢哋就會滴薑嘅精油落去個
shampoo 嗰度咧，愛嚟幫助去頭風嘅。係啦，係啦，係啊，係啦，同埋就咁平時搽，如果你容易頭痛啊、頭暈啊、怕凍啊咁樣咧，薑精油都好啱用啊，骨循環。嗯，冇錯啦，咁你可以係啊，所以我搽呢度嘅，好啱。喺呢個大椎穴嗰度咧就冇咁容易怕凍咯，因為好多時都係吹到呢個位啊，吹到嗯咧就會攝親噶啦。咁你擺個薑精油落去嗰度，係嗯，啦，咁佢就幫你係擋一擋。嗯哼呢個好啱我。，yes，好啱你。好啦，咁啊，仲有下一套咧，就係呢個嘅聖誕魔法 SPA 套裝。咁呢嗯個咧就嗯係Cellulite Magic 啦，咁就係好啱按摩、修身、去水腫、去血液循環咁樣啦。你加嗯，埋絲柏精油落去，加埋 grapefruit，咁就係一個再按摩套裝超正，係啦，係啦。加埋啦，係啦。咁我就會提議大家咧再買支 lemongrass 添嘅，呢啲 嗯，lemon 都係120蚊定130蚊嘅啫，就超抵。再加百幾蚊，埋 lemongrass 落去咧，就即係檸檬香茅草啊，就可以咧去呢啲叫做嗰啲叫咩啊？唔係係啦，橙皮紋又得啦，去橙皮紋啦，靜脈曲張啦，嗯，咩包啊？嗰個哦，富富貴包，貴包，富貴包啦，超正噶。不過咧，你就要 generous 啲落多啲落去個沙律咩就溝埋一齊。咁佢咧就可以愛嚟擺床頭啊或者擺廁所沖完涼嘅時候就搽，跟住仲有啲嘢刮啊大髀啊、肚肚啊咁樣咯，非常好用呢個。嗯哼，嗯，係啦，嗯，咁啊，下一個咧就係每冇錯。一年我發覺都有嘅呢個薰衣草蜜乳套裝，咁啊應該都係呢個時間最啱嘅潤喉啊嘅秋天嘅時間，咁呢個蜜糖咧其實就誒好即係喺薰衣草嗰個農嗰個嘅普羅旺斯嗰度啦。咁同埋咧，其實一般嘅蜜糖咧係好多時係假㗎啦，同埋咧佢係為咗一啲嘅糖，即係白糖俾，即係唔好嘅糖俾蜜蜂嘅。咁所以咧，佢唔係真係去採花嘅。咁所以咧，我哋要買蜜糖咧，就要買一啲信得過，同埋真係叫做係咪叫做生蜜糖啊？raw 蜜 honey 係啊，生蜂蜜咁樣咯。咁生蜂蜜。啲人點樣話餵啲糖俾嗰啲蜜蜂食，跟住整蜜糖啊？咁係咪啊，係啊，蘇所以其實唔係真蜜糖咯。佢唔係喺啲花度採完跟住咩咯，哇，咁真係好 先整 scary 下蜜喎。糖咯，係啊，嗯，所以呢啲都係喺市面上即係平啲啊嘛，你唔使養花啊嘛，係咪？咁即係呢啲都係好多市面上好普遍嘅一啲手法啦，咁嗯係唔係即係嗰啲叫咩？誒、integrity 嘅問題咧，就嗯，見仁見智啦。佢哋都係係為咗賺錢，即係 cut 係 cost 咁樣，佢覺得冇問題，但係其實長遠嚟講對個身體係有問題嘅，尤其是啲係，白糖咧，其實對身體咧就係好多炎症嘅發生，其實咁所以嗯咧都係要留意咯，所以買好嘅蜂蜜咧係好嗯緊要嘅。咁同埋個套裝咧，裡面咧仲有呢一個嘅薰衣草同埋檸檬精油嘅調味料啦。咁呢兩個咧都係係對嗰個檸檬精油咧對個腸胃好啦，跟住又可以alkaline，即係鹼性個身體啦。然後咧薰衣草精油咧又可以對嗰個身體咧係有一個嘅即係點講啊？有嘅作用。真正嘅作用，同埋咧最近咧啱啱出咗個，我見到有個嘅研究報告咧係指嗰個嘅 depression 啊係會有即係哇食薰衣哦草嘅精油啊係對 depression 係有用添㗎，係啊。哦哇，咁啊好有用喎。OK，係啊，所以嗯，呢個我覺得係尤其即係唔需要去到抑鬱啦，你唔一定要有抑鬱症但係嘅，咁但係成日覺得唔係啦。開心都可以試下咯。冇錯啦，係啦，你即係個人成日掹掹陣陣啊，唔開心啊，或者好緊張啊，好多擔憂啊，咁其實咧都係可以有幫助嘅，係啦。嗯嗯，I 咁好啦，see。
跟住咧下一套咧，我係會為咗呢一個嘅暖水壺而買嘅 係啊，我 Thieves 都係 RC 同埋 Breathe Again，因為我本身咧個氣管咧都係麻麻地噶啦，所以我買 係咪都我係會買噶 Thieves 啦。咁所以咧 RC 呢、個同埋 嘅 Breathe 係 Again。啦，RC Thieves 同埋 Breathe Again 嘅套裝。咁咧我見過真身嗰個嘅暖水壺咧係真係靚到不知得了嘅。咁所以咧我係會為咗呢一套個套裝咧係去買嘅。你 mute 咗啊？我都見到呢個樽，我都好中意。咁係其實咧，我就屋企已經好多樽，不過覺得唔買呢個又好似過唔到自己嘅關。反正呢啲油都實有用嘅，咁所以都係決定買。係啊。係啊，因為呢啲我都係經常性用嘅油係啊，嚟噶，係咪嗯都會買噶啦？咁所以咧，呢個套裝咧就係好啱我啦，我嗯，哋啦，你又中意紫色，係啦。咁呢個咧就係 Great Day Protocol Set 啦。咁嗯，我自己咧都好中意呢個包包，同埋係咪真係冇即係有 Young Living 嘅嘢咧，就已經係對我哋呢啲 fans 嚟講咧係必買嘅。咁我就試過嗰個高度咧係可以打橫咁樣樣咧放啲精油落去嘅。咁所以咧你可以即係可以擺好多精油喺裏面啦，或者咧你可以愛嚟擺你啲 supplement 落去啦。咁呢個 pouch 都好正，多用途嘅收納我直情收納。當化，我以為諗住放喺手袋度，我直情中意到不得了咯。即係嗰日咧，我哋喺度玩嘅時候咧，有其中人問我最中意邊個產品啦，我係揀咗呢個袋嘅。係咩？係啊，因為咧，我會將佢擺喺手袋裏邊咧，當 makeup pouch 啊，即係我會擺呢個啦，呢個叫乜啊？我會擺呢個嘢落去啦，擺兩排，即係我實去街我一定帶噶嘛，我擺兩排呢個啦，跟住我有我嗰個細嘅 detox 啦，即係 Illuminize 個 嗯，detox 啦，跟住潤唇膏啦，係咪？跟住可能即係啲淋嬸，我會擺啲淋嬸嘢，因為個袋都幾大個㗎，咁大個，係啊，唔係一個精油包嚟㗎。其實嗯你睇到佢個 size 㗎，佢擺喺嗰個精油側邊咧，就係嗰個 size 嚟㗎，所以唔細㗎呢個袋，係啊。咁嗯，其實我屋企都有齊晒嘅呢啲 Great Day 油，不過唔緊要啦，都有用啫。好靚，係啊。嗯，所以一定要買呢個。咁呢個我哋唔好淨係講個包啦，我哋講埋呢個 Great Day Protocol 啊，個重點係嘛？係啊。咁咧呢個咧其實就係Gary 其中即係誒點講啊？發明啊，定係即係之一個之前有講過嘅，喺佢個 係 blog 度，即係 Gary 咧係啦，有寫 blog 噶嘛舊時，咁咧佢就好多時咧就係搭緊飛機嘅時候，佢就會寫 blog 啦。咁佢咧就話見到好多人咧每日個心情咧都唔好，咁嗯如果我哋要嗰一日要好嘅話，要有得到好嘅嘢咧，咁咧就要有一個 Have a Great Day Protocol 嘅。咁之後都查咗之後咧，你就會樣嘢咧，因為我哋嘅人生咧係根據我哋嘅心情噶嘛，你心情好就自然吸引啲好嘢啦，心情唔好就自然咩都唔好啦，係咪？咩都唔順利啦。咁所以佢就覺得非常重要咧，就要心情好嘅。咁啲人成日心情唔好嗰啲咧，就查呢個啦咁。咁我就覺得咧，佢真係吸好嘢翻嚟嘅。即係尤其是如果你用 abundance 會覺得吸咗啲多啲障礙嘅話咧，呢個咧 is a good start。尤其是新嘅朋友仔啊，佢可能有啲情緒唔好穩定啊，或者好容易唔開心啊，有少少好似又唔好話去到抑鬱咁嚴重啦，只係成日心情唔靚啊、掹掹整整啊嗰啲咧，我覺得呢個真係非常好嘅。Have a great day 就搽花留甲板底，Joy 就搽心口，跟住 Harmony 就搽膊頭，跟住 White Angelica 就搽喺頸後邊咁，咁亦都好香嘅呢個套裝，very good，very 得 very good。係啊，同埋咧，係啊，我覺得如果你覺得咧有好多時唔係好順意啊，即係好黑仔啊叫做。咁咧，查呢個 Great Day Protocol 咧，其實係改變你自己嘅心態。其實啲嘢嗯，咧係冇變㗎，只不過咧你個心態好咧，你點樣樣反應嗰件事咧，其實係會影響你跟住落嚟，你點樣迎接其他嘅嘢嘅。咁所以你個人掹掹整整，就覺得乜嘢咧都好黑仔嘅。但係當你個人心情好嘅時候咧，你原本覺得黑仔嘅嘢咧，其實你都可以覺得啊，冇乜嘢啊，
跳過去就得啦咁樣。咁所以咧，其實係會調整我哋嘅心態，令到我哋咧係再正能量多啲。咁你就會覺得咧係會幸運啲啦，同埋係誒黑仔嘅調轉係咩？即係好運好運咯。啲咯，係啦，好運啲咯，係啦，咁咯，嗯哼，冇錯，係啦。同意。好啦，咁啊，下一個咧就係呢一個 SuperCal Plus 啦。呢個 SuperCal Plus 咧就係喺美國先有得買嘅喎。咁咧希望咧呢個出咗之後咧，唔知會唔會因為嘢咧好嘅反應咧，喺香港唔知第時會唔會有機會有啦。係啊，其實咧，我而家咧嗯，多數好多時咧，唔好講美國，因為美國咧好多人以為咧係要美國戶口，其實咧我哋個叫做所謂叫美國啦，叫做非，其實 NFR 即係 not for resale 啊，唔可以重銷嘅產品，唔可以本地銷嘅產品，應該係嗰個本地賣我哋個喺亞太區有個 warehouse 喺馬來西亞，其實嗰啲產品咧喺馬來西亞寄嚟嘅。咁所以咧，我哋叫呢啲就可能係非香港產品啦，呢啲唔係非香港產品。咁呢個 Super Cal 咧，好多人都識㗎啦，就係即係骨咯、骨骼啊，就好需要食鈣嘅咁樣咯。咁尤其是咧，如果你好中意食一啲身體唔健康嘅嘢啊，即係譬如有啲乜嘢，譬如有飲牛奶嘅習慣嘅話咧，其實牛奶係會將身體骨質裏邊嘅鈣咧係攞出嚟。咁所以咧，嗰啲人咧就要食 calcium 啦，同埋可能過咗30歲嘅朋友仔啦，多做運動嗰啲啦，又唔曬太陽噶啦，咁就要食 calcium 啦，係啦，要食鈣片啦，冇錯，或者冇錯，小朋友啦，咁好，咁跟住下一個咧，呢個咧就係 BLM。哦咁呢個 BLM 咧，咧。其實好多時咧，啲人都覺得，咦，咁我食 Super Cow Plus，咁又使唔使食 BLM 咧？咦，咁呢個同 Agilis 又有咩分別咧？咁又使唔使食 Sulfurzyme 咧？咁呢啲其實好多嘅誤解啊。咁做緊你點樣樣分別咧？好，咁嗱，calcium 咧就骨裏邊嘅，嗱呢個就骨啦吓，就呢你當呢條係骨，呢兩條係骨，咁啊 calcium 咧就喺骨裏邊嘅，咁如果骨質疏鬆咧就係唔夠 calcium 啦，即係我哋有時咧咪睇到嗰啲人講骨質疏鬆裏邊一個個窿一個個窿，咁骨裏邊其實有呢一個個窿嘅，咁你就當 calcium 咧係幫你整細嗰啲窿，OK，嗰啲窿越大咧就容易斷啊啲骨，咁所以老人家咧好多時咧跣親啊或者跌倒咧就會啲骨斷骨折。嗯而家其實咧，就算小朋友咧都好容易骨折嘅，或者骨裂，跌一跌佢就骨裂㗎啦。其實嗰啲小朋友咧都係唔夠鈣嘅，就要食 super。嗯，咁好啦，咁呢個就嗰條骨啦。BLM 係咩嚟嘅？BLM 咧就代表 stand for bone, ligament and muscle。咁佢裏邊咧就最主要嘅成分咧，你呢度好似冇寫成分喺度嘛？最主要嘅成分咧就係咧幫助佢個，你可唔可以好快咁 pull up 佢個 ingredients list 俾我睇睇啊？呢度咪就佢裏邊有 係個膠原 ingredients 蛋 list。白 MSM 同埋呢個葡萄胺。哦，係呢三樣嘢啊？係啊，仲有脂質哦精油。，OK，咁得啦。咁裏邊咧就有膠原蛋二型嘅膠原蛋白啦，MSM 同埋呢個硫酸。Sorry，我睇唔到個字，我 move 我個 screen 先。硫酸葡萄哦，glucosamine，OK，glucosamine。佢呢個嘢咧，其實咧係幫助生翻骨同骨中間嗰個軟組織嘅，OK。嗰個軟組織咧，最主要嘅成分咧就係呢度裏邊嗰啲啦。咁另外咧，佢裏邊咧其實係有呢個叫做啲精油咧，有 wintergreen 啊。咁 wintergreen 咧可以消炎啊嘛，係咪？咁裏邊又有 grandfir 啦，grandfir 又係可以幫助呢個肌肉嘅，OK？grandfir 幫助肌肉，wintergreen 就消炎。咁裏邊仲有 manganese，clove 應添該嚇咩啊？，clove 添啊，係啊，有丁香精油咧就係抗氧化啦。manganese 中文我唔識係乜啊，即係我幫你 其中一 check 個類似下先。類似鎂嗰啲咁樣嘅礦物質啦吓，咁亦都係咧幫助嗰個骨同埋個關節嘅。啊，咁佢識個裏邊就有猛啊，叫做係啊錳啊，咁亦都係幫助啲骨同埋啲關節嘅一個營養物質嚟㗎啦。咁佢最主要咧即係 Type Two Collagen 咧，即係我哋係用有機雞嘅雞胸嘅軟骨嚟去做嘅。咁呢個咧，其實個 formula 同 Agilis 好相似，但係咧，佢原本做 Agilis 出嚟嘅時候咧，就諗住要停 BLM 嘅。
咁但係原來 BLM 咧好多美國好多人食緊，因為佢哋好多人咧嗰個膝頭哥要換啊啲關節咧，佢哋全部都係靠食 BLM 加 Sulfurzyme 咧好翻，就唔使整嗰個膝頭哥嗰個手術。咁當佢出 Agilis 嘅時候，Agilis 裏邊有咩咧？Agilis 裏邊咧就有glucosamine 啦，即係葡萄胺啦，有 Type Two 嘅雞嘅膠原蛋白啦，同埋咧就有 turmeric，即係有黃薑粉，咁就可以消炎。咁而嗰個 formula 咧，因為佢係好細嘅分子，就吸收得好快。咁所以 Agilis 咧亦都有 Agilis 嘅功效。咁好啦，咁點分咧？啲人點食咧？咁我自己咧我就食 Agilis 嘅。因為我唔係好嚴重，我亦都唔想佢發炎、未發炎、冇發炎、冇腫脹、冇事啦。其實只不過係膝頭哥，我38歲嘅時候個膝頭哥已經開始痛啦，上落樓梯，生完第二個女，咁就嗰陣時咧就抱住個女咧係上唔到樓梯嘅，去完超級市場咧拎住啲嘢上唔到樓梯嘅，就個膝頭哥痛到。咁跟住就睇嗰個天書，就睇到佢話食 Sulfurzyme 好翻咗，咁我又跟佢食 Sulfurzyme，咁我食咗3個月之後好翻咗啦。咁後來咧，如果其實咧，我後來咧都會容易咧扭親腳嘅。如果你好容易扭親腳嘅話咧，其實你係唔夠個關節唔夠 strong 啊，就你扭到嘅時候翻唔到上嚟，就會扭親啦。咁所以後來咧，我就都仲係好容易扭親腳。雖然個膝頭哥冇痛啦，但係好容易仆親，好容易扭親腳。咁所以咧，我就加埋食埋 Agilis 嗰陣時，Agilis 出咗。咁 Agilis 裏邊咧就有乳香樹枝啦，有鈣啦，有黃薑粉啦，有black pepper 嘅精油啦，有 collagen 啦，有 glucosamine 啦，有透明質酸啦，亦都有 wintergreen 同埋 copaiba 嚟消炎，同埋丁香愛嚟抗氧化，同埋黑雲杉。咁黑雲杉亦都係可以愛嚟修復一啲嘢。咁所以你呢兩個產品好似好似咁。咁我通常叫人哋咩咧？我就叫人哋食咗 Agilis 先，因為 Agilis 個產品其實係好啲嘅個 formula。咁有啲咩人要食埋 BLM 咧？就年紀大啦，即係嗰啲過咗60歲嗰啲咧，可能個腰骨或者任何個關節腰骨有問題，腰骨有問題啦，關節有問題啦，真係要去到發炎噶啦，即係嗰啲類風濕關節炎啊，或者佢有坐骨神經嘅問題啊，或者年紀大咗佢彎腰啦，或者佢膝頭哥好嚴重，食 Agilis 同 Sulfurzyme 都唔夠啦，就要食埋 BLM 咯。咁我通常係咁樣 tier 上嘅，初初就一開始叫佢食咗 Sulfurzyme 先。咁我哋知我哋都食得唔少噶啦，叫佢食10粒。咁啊食咗1個月都冇覺得有進展嘅話咧，就要加 Agilis，因為 Agilis 倉有得買啊嘛。咁 Agilis 可以幫佢消炎。咁佢食咗 Agilis 再加埋 Agilis 加1個月之後都未得咧，我就會叫佢買 BLM 噶，就加埋一齊 BLM 一齊食。咁所以呢個咧就對老人家就好適合啦。嗯，冇嗯。錯。好，咁啊，大家知道啦。咁啊，呢個咧就係 New Heights 嘅精油啦。咁啊，每一年嘅年會咧，佢哋都會咧有年會嘅點講啊特定嘅精油，特定嘅精油係啦嘅期間限定。咁咧呢個咧就有咩咁特別咧？就因為佢有埋一個 Deep Spectra 嘅技術，就係喺野生嘅松樹嘅樹枝製成嘅一個萃取物嚟嘅。咁裡面咧，其實呢支精油咧好香噶。咁最啱咧就係 for 一啲嘅 Young Living 嘅 fans 啦。咁所以嗯，咧係 limit 咗，即係個唔係好多支嘅啫。咁啊，所以咧有個人咧淨係 limit 一支嘅啫。同埋佢賣晒就冇噶啦。係啦，我買晒就冇噶啦。靠呢張 New Heights 簽咗個人。咁犀利？係啊，咁咧我就帶住呢個 New Heights，今次就嚟，我去咗一個 meditation retreat 嘅。咁我就攞住我包油就，你抽一支啦。咁佢就抽咗 New Heights。咁我哋呢個 meditation retreat 咧，就大家愛嚟進步自己嘅。咁即係嚟得嘅人啊，梗係一啲想進步自己嘅人啦，係咪？一個比較 open-minded 嘅人啦。嗯抽咗 New Heights，佢問我咩嚟㗎？呢個咧，我嚟俾你去升華去另外一個層次嘅咁。咁佢好中意喎。咁我就俾佢搽咗，佢搽完咗，哇，好香啊！咁男仔嚟㗎，哇，好香啊！咁跟住咧，佢就自己嗰晚咧就上網抄，咦？呢啲精油，哇！你話 Young Living 係最靚嘅精油，喂，係買啊，梗係買最靚啦咁樣。咁佢就預備買啦，揀咗個10支油嘅套裝同埋支 New Heights。去到俾錢嘅時候，發現要 enroll 兩個 sponsor，佢我都係問一問做 Van 先，都係唔好買住啦咁跟住就問我攞咗個會員號碼，佢就簽咗入咗會，因為個支 New Heights。好犀利啊！
佢話，因為咧，其實佢喺美國住嘅，咁佢就話美國其實好 common 嘅精油已經個個都識㗎啦。佢話佢嗯成日都想買，不過唔識揀，成日都想買，嗯，唔知咩牌子好。呢樣又話自己好，嗰個又話自己好，又周街都有。佢有時聞到有啲係香，有啲係覺得佢人造，有啲係覺得佢加工。佢話都唔知道邊啲係人造，邊啲係加工，邊啲係好。咁識咗我，佢知道我好中意嘅，咁佢見到我唔覺得我54歲啦嚇，點都唔信啦，覺得以為我41啦嚇，咁跟住就哇呢個人咁勁，佢個樣唔似54歲，佢用嗰啲嘢都應該係好嘢嚟㗎啦咁。咁佢仲入去個 website 度，佢再睇埋嗰啲 story 啊、website 啊嗰啲嘅，咁佢話呢個牌子都應該係好嘢嚟㗎啦咁所以就信咗咯。即係其實有好多人咧係咁嘅，因為個街咧實在太多嗰啲花多眼亂啊，同埋佢嘅價錢咧，如果你比起靚嘅精油咧，Young Living 嘅價錢咧係唔貴嘅，屬於，因為靚嘅精油都係呢啲價錢㗎啦。即係你比嗰啲人造化學嘢冇得比啦，係咪？即係佢30蚊一支咁，30蚊港幣一支咁，你咪買咯，即係冇得比咯，係咪咁咯？咁所以好笑啊！呢樽料係啊，係咁都得啊。，that's good 嗯 that's good。好啦，咁樣咧，然後咧，我哋就講下有咩 PV 禮物喎。哇，今個月真係正啊！因為咧，我淨係見到啡色嗰 pack 嘢啫。咁但係我哋先講下125嗯，PV 先，咁就送甜橙精油啦，咁就15ml嘅，咁就係 for loyalty rewards，即係基本獎勵計劃，唔係忠誠好，計劃嘅會員嘅。咁咧就15號之前咧，每個月都係噶啦。15號之前咧就買夠125 PV 咧，咁咧就會送呢一個嘅甜橙精油噶啦。咁每個月都唔同嘅送。咁190 PV 咧就係呢個保濕嘅修護精華啦，呢個 呢個 dry 咪做 skin 最 serum 啦，中意嘅。就係啦，Joanne 最中意嘅咁嘅其中一個嘅即係精油就係呢個啦，佢再加埋佢嘅 beauty 唔係 dry 咩叫咩啊 Happy Face Serum 啊，你又 嗯 share 下裡面有啲乜嘢？Happy Face Oil 好簡單嘅啫。嗱，你呢個 Dry Skin Serum 裏邊本身已經有乳香噶啦，其實本身好香乳香味嘅。咁仲有好咧多好正嘅精油，其實係啦，裏邊有好多好正精油噶啦，其實就咁用都得嘅。咁不過當然大家知我好貪靚啦。咁呢張 Dry Skin Serum 咧，其實我係由 Day One 用 Young Living 護膚品嘅時候已經開始用緊噶啦。因為當年咧都係我覺得比較便宜啦，即係好似200蚊港紙一樽啦，而家都好似係唔知240蚊我 something like that 嘅啫，唔貴。仲要前嗰輪係斷咗貨咗好耐㗎，最近先翻嘅就斷咗貨咁耐，跟住都愛嚟送俾人喎，真係。咁咧，咁咧呢個咧，我自己咧就會再加多啲 frankincense 啦，愛嚟減低細紋啦。我加sandalwood 精油啦，愛嚟提升 firming 啦。跟住加 jasmine 同埋玫瑰，愛嚟保濕同埋愛自己嘅，同埋愛嚟開心嘅。咁啊，我加多埋呢4個精油落去。咁其實咧 rose 咧，我只係加10滴嘅啫。咁買一樽 rose 翻嚟咧，係可以用10次嘅。咁而呢樽嘢咧，我係一樽咧，我用到2個月到。咁所以你買樽 rose oil 翻嚟咧，係 last 到1年。而咧，日日你都可以搽住呢個 rose oil 咯。我覺得呢個係最正嘅方法啦，我嚟用 rose oil。咁 jasmine oil 都係貴啦，jasmine oil 都係啲護膚品嘅。如果你去一啲靚嘅品牌嘅護膚，應該點講咧？靚嘅歐美啦、歐洲啦，多數用精油。一啲歐美嘅靚嘅護膚品牌都係用精油做 base 嘅，而佢哋最靚嗰個護膚品都一定有玫瑰同埋 jasmine 精油喺裏邊嘅，茉莉花精油或者加埋 neroli。咁所以咧，呢3個精油咧就最高貴同埋最靚我嚟護膚嘅精油嚟㗎啦。咁我成日覺得咧，我買一樽翻嚟，我可以用成年喎。咁你除翻開咧，都係唔係好貴嘅啫？即係你諗下，一樽 rose 2000蚊係咪啊？咁你除開12個月，一個月即係百零蚊，百零蚊就除翻30日，即係一日3蚊，4蚊，我俾4蚊啦，好冇？一日搽面4蚊，有 rose 嘅享受喎。你話係唔係正個鼻咧？你買去4蚊，而家喺街度我都唔知買到啲乜，4蚊買啲乜？我真係唔知買4蚊買乜，報紙都照6蚊係咪啊？咁呢個嗱，呢個 Happy Face Oil 啦，就係豪華愛自己版啦，OK。咁但係當然有啲人覺得啊好貴啊，唔想即係 spend 唔到咁多錢去護膚嘅時候，其實咧
呢個 dry skin serum 咧原本咧本身都有好多正嘢喺裡面㗎啦。咁你裡面有皇家嘅夏威夷檀香啦，有藍絲柏啦，有丁香油啦，有lavender 嘅精油啦。咁其實裡面咧都係已經對個皮膚有保濕啊、滋養啊嘅功效㗎啦。咁所以咧呢支精油就咁用，或者加落去頭先講嗰個嘅 Shell Ginger 嗰個 gel 度做一個 serum 咧，其實都好好嘅。咁所以咧你哋自己去即係 be creative 啦，即係去創造你自己嘅係啊，face serum 都得㗎啦，嘅精華啦，就好係啊，好呢個超正。係啦。阿 Dorothy 提大家咧，生咗好多小朋友嘅媽媽都要食佢喎，哦，有真係啊，嘅，係啊係啊，因為我生得唔多，冇錯，所以醒唔起。係我係身邊，阿 我身 Corbett 邊，要我身邊度冇乜人生好多個細路，我身邊啲朋友個個都係一個起兩個止，好少係。好多個。係好啦，咁，咁啊，跟住咧就係300 PV 啦，咁咧就可以送一個 Illuminize 啦。頭先你見到阿 Joanne 嗰個嘅 pack 咧，呢每一日咧佢都係食緊呢個 Illuminize 嘅。食2次㗎，我一日食4粒㗎。因為咧，我直情試過咧，有一輪冇食啦，因為我隻眼本身唔係幾好嘅。其實我係舊時做咗 LASIK，我900幾度近視做咗 LASIK 嘅，嗯，但係而家已經有翻啲近視嘅，有翻兩百度近視。咁所以我都戴 contact lens 啦。咁但係咧，我有時咧，我會覺得都眼蒙嘅，即係有時攰啦。你知我哋又唔係瞓好多啦。但係咧，我發現食咗呢個之後咧，如果我可以記得一日食3次，每次食哎呀死啦，我燈冇晒電添。唔緊要啦，就嚟講完。咁咁，如果大家可以一日食3次，每次食2粒嘅話咧，其實我係明顯你覺得隻眼清咗嘅，明顯你覺得清咗咯，明顯尤其是夜晚黑，好明顯。咁即係夜晚黑咧，我唔係幾想揸車嘅，因為夜晚我睇街牌睇得唔清楚。但我試過有一輪咧，唔知做乜鬼咧，好似我通常 travel 嘅時候就會記得食多啲嘅，定係嗰輪好似屋企發現有好多樽啊，買咗好多樽喺度未食咧，我就真係早午晚食2粒咧。係食咗1個禮拜度咧，突然間夜晚黑好清楚咯，喺個街度睇嘢，好癲啊！我覺得成件事。我都要食咁跟住咧，下先。另外我嗯，有啲會員啦，即係嚟問我嗰啲會員啦，佢哋有啲人啲眼有啲眼疾啊，譬如係啊，咩眼底視青光眼啦，青光眼啦、視網膜咩生瘡啦、黃斑部脫落啊，係變啦、咪啊？脫落啦呢啲咁嘅眼疾啦，咁就都想避免或者排緊期做手術嘅時候啦，就想揾啲嘢補下先啦。咁啊飲零下紅就一日飲3包，跟住就再食呢個 Illuminize 咧，就食一日食3至4次，每次食2粒。竟嗯，然咧有神奇嘅事情發生，就係再翻去 check up 6至8個禮拜之後，翻去 check up 預備要做手術嘅時候咧。醫生話佢個問題咧係有明顯好轉咧，就可以唔使做手術嘅。我有好多個聽過呢啲 case，好多個人都得。啊，仲有嗰啲一粒粒，即哦，係嗰啲飛嗰啲叫咩啊？蚊係啦，啊，飛蚊嗰啲最簡單係啊，嘅飛蚊，呢飛蚊啲全部都係好容易係冇得醫噶嘛。冇得醫嘅，要做係手術啊。或者要打類固醇嘅。係啊，咁我又補充下啦，即係千祈唔好當我哋即係 Young Living 嗰啲 supplement 係藥啦，咁係嗯只不過係令到我哋個眼睛個健康咗，咁所以嗯，咧就自自然咧唔知點解咧啲嘢就冇咗啦咁樣係咯。係啦。咁其實係啦，咧，即係因為我哋嗰個視網膜個底咧，係需要好多玉米黃素嘅。同埋肉黃素、玉米黃素、肉黃素。咁喺我哋啲食物裏邊咧，其實好難萃取到玉米黃素。咁最主要咧，如果你唔夠玉米黃素嘅時候咧，佢就會離啊，佢唔黐啦，佢唔黐住個底啦，佢離啦。咁離咪有水泡咯，或者佢離到脫落啦，或者佢黃斑病變，因為佢冇晒嗰啲營養喺裏邊啊，變成你嗰個 monitor 咧，舊時好耐以前咧，唔知大家係咪個 generation 咧？呢個係舊時嗰啲 mon 咧。嗰啲 LED 燈熄咗啊！即係啲應該點樣講咧？嗱，有啲 mon 舊時有啲 mon 咧，咪全部都係 LED 燈、LED 燈、LED 燈嘅。佢啲 嗯，LED 燈冇電啊，冇中間會熄嘅。哦，咁你咪中間嗰度睇唔到嘢咯，因為佢冇晒嗰啲玉米黃素就熄晒啦，中間嗰啲燈。咁呢個就叫做黃斑病變咯。所以係啦，因為嗰啲黃斑就係嗰啲 LED 燈。係啦，咁佢冇晒嗯，電啦，冇晒嗰啲玉米黃素，佢就熄晒燈，咁就叫黃斑病變啦。哦，哇，咁佢熄晒燈嗰啲位咧，就再嚴重有時候咧，佢就會離啦，唔識黐住啦。嚴重啲咧，佢就會視網膜脫落啦。咁或者或者嗰啲 floaters 都係嚟㗎，floaters 其實都係你個眼裏邊咧
嗰啲細胞咧跌落嚟啊，佢好似我哋啲身體死皮咁，係啦，咁佢就跌嗰啲嘢落嚟，咁所以你就見到有啲好似叫做飛蚊症咁樣嗯咯。咁你食嗯翻呢啲咧，佢又會黐翻㗎咁樣咯，嗯。幾得意嘅其實，大家可以試下，係啊，嗯，值得。我要補充翻少少咧，頭先嗰個300 PV咧係淨係忠誠會員先至有嘅啫，呢、個獎勵。咁咧點樣先至可以成為忠誠會員咧？其實 click 個掣就得㗎啦。咁樣咧，你就只需要咧係每個月咧買50 PV 嘅嘢咧，就已經係可以有即係 join 呢個忠誠會員㗎啦。同埋咧，你隨時 cancel 都可以嘅，即係換句話咧。即係你自己了解下啦，即係幾時你幾時隨時即係 cancel 都得嘅，咁所以咧我哋好多會員，你同埋咧好多時咧你買夠2次咧就已經可以將啲分咧係換產品㗎啦，咁所以好多時咧有啲會員咧就趁10月 mega sale 啦，11月 holiday catalog 1.0啦，12月 holiday catalog 2.0咧就會 join 咗個忠誠會員咧，係去攞分數啦，同埋攞產品，即係攞 PV gifts 啦咁樣嘅。咁所以咧，跟住然之後咧，你就再睇下你第4個月需唔需要即係買產品啦。咁其實如果你用產品用得好嘅話，50 PV 係好容易買到嘅，即係大概嗯500蚊港紙嘅啫。咁啊，愛嗯哼嚟即係投資落自己嘅身體，等你第時唔使投資落個醫生。咁呢個我覺得你自己去決定邊一個着數啲啦，係啦。咁所以跟住咧就係490 PV，買夠490 PV 咧就係送呢一個嘅chocolate pure protein complete chocolate deluxe。咁呢個價值1000蚊㗎，我想講。哇，係咩？呢單嘢1000蚊咁多錢？係啊，係啊，我而家先知，我見到。平時喺 NFL 有冇得賣啊？呢個產係啊品？，NFL 有得買㗎，係啊，咁咧嗱，呢個咧我就超中意，我好中意，因為我喺欣佢買嘢其實唔係幾睇價錢㗎嚇。咁咧我就所以我知道呢間嘢有1000蚊。咁一大包咯，係係啦，啊，好大包嘅，即係食好耐嘅呢包嘢，738個 gram，每一日咧係食15個 gram 到嘅啫，所以呢包嘢咧應該食到你2個月嘅，而且佢係一個代餐嚟嘅。如果你有做運動嘅咧，做完運動咧，去完做 gym 做完運動咧，其實要即刻飲一個 protein shake，咁呢個就超正。或者咧你可以愛嚟做代餐，譬如大家咧嚟緊聖誕節啦，梗係會去大風餐啦。咁你冇喺度大風餐嘅時候喺屋企咧就可以食代餐啦，就唔使成日食到肥晒啦，係咪？咁咧呢個咧我自己咧就中意咧，再溝埋香蕉同埋牛油果啊，再加埋晒所有我哋嗰啲維他命啊、liquid 嗰啲，抌晒佢落去個 blender 度就一次過 blend。咁咧我曾經試過咧有個嗰啲做 PT 嗰啲運動嘅健身教練啊，咁佢就睇過我哋 Pure Protein Complete 嘅 formula，睇嗰啲成分就話哇呢個啲成分勁過好過晒出邊好多所謂叫好好嘅。protein shake，咁而且你知道我哋啲 ingredients 都係好 clean 啦，亦都有精油啦，變成嗰啲營養就盡快吸收啦。咁呢個亦都係阿 Vivian 嗰個破世界紀錄嗰個女嘅摯愛嚟嘅，所以佢個個月都買嘅，佢全家都飲嘅。所以佢一聽到呢個係送490 PV咧，直情開心到尖叫出嚟，就話正啊，哇發達啦咁。你知阿 Vivian 把聲好高音，好笑。佢好中意，咁啊，所以咧，我哋都係highly recommend 嘅。平時我屋企一定有擺喺度嘅，我係愛嚟做代餐，同埋好好飲嘅。佢個朱古力味咧好重嘅，同埋佢咧應該係用我哋自己農場裏邊嘅朱古力，所以佢特別。我哋自己農場嘅可可咧係用低温咧耐炒啊，所以佢係保存晒所有嘅營養喺度，所以大家咧必試嘅呢個，我覺得係，仲要而家唔使錢，係啦，咁啦，冇錯。咁嗯。所以咧呢個真係好正咯。今個月記住計好數，跟住然之後咧，聽日咧校定鬧鐘12點正咧就開賣啦。係啦，好啦，咁就係啦。記住大家今日咧就 log in 入去啦，擺你要補嘅貨入去啦，跟住咧就自己計下咧，其實你要想買夠幾多 PV，咁記住聽日咧11點55分咧就 log in 啦，跟住就 refresh 啦。
有時咧要 lock out 再翻入嚟嘅。上一次減價咧，我係要 lock out 咗再翻入去先睇到。哦，又唔知點解有啲人會嘅。如果你到02分都未見到嘅話咧，有機會要 lock out 再 lock in 翻。咁跟住就快脆就加晒佢入去，跟住就 process now，大家識㗎啦嗯，呢啲。跟住就睇下under my account 嗰度有冇 order history 張單出唔出現，同埋記住 process now 之前咧，你要睇清楚你嗰個 order 嘅 PV 究竟達唔達到你想要嘅個 PV。OK，因為好多冇錯。時咧，好多人喺嗰啲位嗰度咧甩漏咗嘅。嗯哼咁好啦，我哋大家咧聽日加油，Happy 啦 shopping 啊！free shopping 啊，係啊，咁啊，！OK，嗰啲咩朋友仔想送啊，買定啦，係啦。OK，好啦，我哋下次拜再見。拜。嗯。